嚟到長洲又點可以唔去沙灘玩啊？平時咁忙，得閒入嚟聽下海浪聲都夠晒舒服啦！哇！長洲呢個沙灘簡直就係年輕男女拍拖嘅聖地，想當年我都留低唔少浪漫嘅回憶啊！陰公，憑咩啊你？其實我都係。喂，話時話咧，我細個咧好中意喺啲沙灘堆沙嘅喎，諗住咧砌嗰啲鬼死咁大嗰啲沙堡咧，但點知次次未砌完咧都散咗嘅。哎呀，陰公啊！咦？睇嚟我可以幫你實現呢個願望喎。真係㗎？有啊，細路女。係，睇住啦。佢話係啊，佢話喺承認咗。我哋需要啲沙，小朋友你都可以嚟睇下嘅喎。啲小朋友唔好意思啊，借笪地嚟用一用啊。係啦。嗱，我哋需要用啲沙，要好多，用啲沙多好多，好多，好多好多。好，睇住啦。係。你怎麼已經整咗到？變咗好靚嘅沙堡。靚啊，幾靚嘅。不過呢啲蚊型嘅沙堡咧，我話唔係好稀罕啦。有冇啲大啲㗎？哇，堂妹啊，你咁講就唔啱啦，好貪心咯，覺得你。係咩？我真係唔覺得喎，啲都。咁你都唔中意，咁你唔中意好靚咯喎！我要大啲，我都要大啲啊！好，我要大啲。我要大啲。呢個唔中意，我哋睇下嗰個又中唔中意？好啦，我需要玩咧，我需要啲空間，間雞姐，唔得，借個位俾我哋得唔得？唔好意思，係我而家，先生唔好意思，可唔可以借用呢個位置？係，唔該。呢度得。唔該晒嚇！你唔使走喎，可以留低睇喎，留低睇喎。你淨係要呢個地方啫。哇，好大嗰個面。睇住咩？睇住沙堡啊！唔好講嚟沙住，有冇睇啊？大家集中精神，望住呢個位置。望住。係咪啊？咩嚟嘅咧？喂，咩事啊？做咩啊？咩事啊？做咩啊？做咩咁咧？犀唔犀利啊？犀利！因為乜嘢啊？因為乜嘢啊？